OK，咁我哋睇睇呢條題目呢，就首先呢，我哋見到呢度呢係一個負嘅電荷嘅，但係你見到佢嗰個嘅路徑呢，最終呢係會跌翻落嚟下低。換句話講呢，我哋呢就應該知道呢，佢係有一個向下嘅力呢，係一路呢係令到呢個 charge 呢係最終呢係會跌翻落嚟嘅。咁好啦，咁點解會有一個向下嘅力呢？咁當然嘅原因就係呢個負就同呢個正就有個吸力啦，嚇負同正有吸力啦。又或者上面咧就負啦，咁啊同佢咧就有一個嘅排斥力，咁所以咧就上面係負嘅。理解咗咧上面係負之後咧，接住落嚟咧，我哋咧就去計算一下，即係呢個好似我哋之前中四或者即係我哋之前上學期學過嗰啲嘅拋體運動啦，咁我哋咧就要將呢個嘅物體嘅運動方向咧，就拆翻開做兩個方向嘅，打橫同打直。咁好啦，咁啊打橫嗰個嘅向量啊，嗰個嘅速度咧就係乘翻個 cos 20度啦，因為咧呢度咧就題目講咗呢度係20度嘅，咁所以咧就乘翻 cos 20度。打直嗰個呢就乘翻 sin 20度啦。嗱，我哋手頭有個資料就話咧，佢啱啱咧係會係由個起點去到個即係落翻嚟嗰個終點咧，你當呢個終點啦，就係0.02米。咁打橫方向咧，佢係冇加速活動嘅，咁所以我哋好簡單啦，我哋就係距離除以速度咧，就係個時間嚟噶啦。咁我哋做到呢個時間咧，就係3.54726秒。即係3.64乘翻個10嘅負9啊，應該啊。咁你見到嗰啲有效數值咧，我都攞多少少，因為一間仲要用噶嘛，係咪？咁所以攞多少少先。好啦。咁我哋咧有咗個時間之後咧，打橫嗰個方向處理咗啦。咁我哋而家要睇翻打直嗰個方向嘅。嗱，垂直方向咧嗰個電荷咧就由起點去翻衝點咧。咁你見到垂直方向咧，佢係冇行到嘅，所以基本上一個垂直方向距離咧，我哋個 S 咧就係0嚟嘅。咁我哋既然 S 係0咧，咁即係呢度有個 T，呢度有個 T square 咧，咁我哋約咗個 T 啦，咁所以就冇咗個 T 嘅呢度啊，你見到都冇咗個 T， 呢一行冇咗個 T， 呢個 T square 變咗 T 咁樣。唔做呢個功夫都得嘅，因為你最終個 T 你代落去都係一樣嘅啫嚇。咁但係做咗就好似即係啲數字簡單啲啦。好啦。呢個 U 咧就即係個初速。嗱，個初速咧就係指佢向上嗰個初速，而家我哋講緊係向上，即係攞緊 Y 嗰個問題嚟嘅。咁所以咧之前咧我哋記得頭先我哋睇過嘅就係嗰個係速度咧就係6乘10嘅6次，再乘翻個 sin theta。呢個就係個初速。加1/2，呢個加1/2 sin。即係加1/2咧，咁我哋咧就變咗減。嗱，個原因就因為咧，我哋頭先已經解釋咗，就話咧佢個力咧就向下嘅。個力向下咧，換句話講，即係話咧，我哋嗰個加速度咧應該向下嘅。咁同你個初速向上咧，就啱啱好相反方向啦。所以我哋咧就喺呢度咧就做咗個減號。咁變咗呢個 A 咧，我哋就取咗個量值係咪？即係我哋已經係考慮埋個方向啦。咁代咗個 T 落去啦，代咗個 T 頭先之前計到嘅。咁即係都係一條比較簡單嘅算式。咁我哋撳計數機咧，都應該好容易撳到個 A 咧，就係1.5702乘10嘅15次方，單位 ms-2。好啦，有咗 A 之後咧，咁我哋又點樣去繼續處理呢個問題咧？問題最終就問嗰個電場強度 E。咁我哋知道咧，即係同 E 有關嘅公式，暫時咧我哋真係識一條啫，就係 EQ 就等於嗰個電嘅靜電嗰個產生嗰個吸力就係個 EQ 嚟噶啦。咁但係
剛才我哋咪計到嗰粒嘢嘅加速度嘅，咁我哋牛頓第二定律咧，我哋將 F 等於 ma 嘅，啊，咁換句話講咧，我哋就透過呢個 EQ 就係等於個 ma 咯，係咪？啊，即係F 就等於 EQ 啊，咁同時間咧 F 咧亦都等於 ma。咁所以就會係 EQ 等於 ma 咁嚟到去處理呢個問題嘅。好啦，咁我哋寫好佢啦嚇，即係 F 就係 ma， 咁啊 M 就係呢個題目有嘅，就係佢嘅質量啦。A 我哋之前計到嘅，啱啱頭先計到嘅。E 就係我哋想揾嘅嘢啦。Q 題目都俾咗我哋嘅嗰個電荷。咁呢啲好簡單嘅算式啦，又係啊。咁我哋咧就只需要咧就撳一撳計數機咧，我哋咧撳到個 E 咧就係呢一個啊。當然呢個可以即係作為答案都問題不大嘅。咁當然我哋有個習慣咧，就攞三位數數值咧，咁啊最理想啦嚇。